你掉晒啦，我嚟咯，都好難過啊，手咁短。勁喎！唔好放棄啊！我要你落台睇啦。乜今年啲嘢咁難種嘅咩？嚇？Hello，歡迎翻到嚟為食玩樂日誌，我係小維。今日嚟到身後，大家都見到㗎啦，就係 AIA 嘉年華，事隔唔知幾多年，我終於又嚟玩啦！咁咧，相信大家睇到標題咧，都會已經估到啦。今日我要嚟挑戰用1000蚊，睇下我哋可以拎到幾多公仔翻屋企。好啦，事不宜遲 ，Let's go！諗翻呢，原來都已經有6年冇嚟過 AIA 嘉年華啦。依家1000蚊呢，等於100個 coins，而入邊一個攤位呢，就大概2個 coins 左右。其實入邊環境呢，都冇乜大分別。多年冇嚟，覺得佢哋嘅大公仔好似質素好咗。不過呢，今年呢，就有 Lulu 豬，佢嗰個魔鬼魚嘅 Lulu 豬好得意啊，同埋多咗好多嘅公仔機喎，入邊仲有黐卡娃添啊，好搞笑啊！今年唔知係咪 E.T. 做主題呢？周圍都係 E.T. 就連藍妹大排檔前面都有好多 E.T. 啊！咦？咁即使呢度邊啊？原來喺上面呢！咁啱我去嗰日呢，個舞台嗰度呢，就做緊 Zumba， 好健康啊！事不宜遲，嚟第一個遊戲啦！等我挑戰呢一個以前贏到大公仔嘅遊戲先。差啲。咁難嘅咩？今次經過咗第一戰之後，我哋失去咗10個 coins， 但係我哋 got nothing 嘅。希望我哋完咗之後唔會咩都冇啦，加油！我 angry 得，你玩唔玩啊？差少少，要唔要試一試？呢度有2分啊！呢度4個幣啊！而家呢度有3分。嚇？點樣先可以攞10分啊？直接做10分咯。唔好夠紅線，加埋10分就有獎，再加2分啊！加起來10分。8分。唔使好細力。試一試。10分。小心唔好撞到佢啊！如果唔係唔計㗎。11分有個細獎。Thank you。第一隻公仔啊，係呢一個，玩咗得啦，都好過冇嘅，但係原來都幾難玩嘅。我哋去玩啲幸運啲嘅嘢啦。佢呢個呢，細獎係5至7分，但係呢啲鴨係有機會係0分嘅。希望我嘅運氣可以好啲啦。你要咩啊？哦，唔該曬。哇！你好嘢啊，整咗4分。200個幣啊！黃色利我啊！係咪4隻啊？要隻藍色定要黃色好咧？唔知幾多分咧？6分有個細獎啊！呢個搞笑，恭喜晒10嘅。3，啱啱7分啊！我而家係樹呢邊啦，呢邊呢把。我要個咩顏色啊？綠色啊，紫色啊。紫色啊？好啊，等我一陣啊。玩唔玩？係咪呢隻？係啊。好，拎住啦。哎呀，中咗啊！簡單唔計啊，簡單唔計。
嗱，so far依家中途檢討啊，我哋依家剩翻50個幣左右，我哋依家就係全部攞啲細公仔。今年嗰啲攤位係咪難玩咗咧？點解好似玩極都玩唔到咁樣？我真係想要隻大少少嘅公仔啫，放過我啦！依家咧，我哋就準備嚟挑戰呢個個個都話好簡單嘅遊戲啦。咁睇下我哋到底挑戰成唔成功啦？我已經有啲灰心啦。個秘訣咧就係等佢擘大口嘅時候先掉。個紅線，我嚟咗呢個時間0分。哎呀！哎呀！有獎啊，細獎嗰邊最抵㗎，頭盔㗎。你秒速冇晒喎，點睇？爭啲啊！我哋咧就快行完一個圈啦，但係 so far 手上已經好似得5、6個細公仔左右。到底係我渣咗啊，定係呢度嘅攤位難咗咧？我好想要隻大公仔，可唔可以喺我走之前俾我中一中？唔該。兩個大幣4塊子彈嘅，係。再22個幣我。4粒子彈嘅，咗落去先。乜嘢發一聲落機啦？窗口唔好講。係兩個貨幣4個子彈嘅。好似唔夠。你爭少少，爭2個。試多次啊！高難度動作。勁啊！呢個點做到我都唔知啊！全部落晒先至計，跟住掟到邊個就係個公仔啦。哦，好啊，哦，佢有分㗎。都可以啊，你呢段冇技巧可言，亂咁掉。Next，我要你啊！哦，爭啲啊！繼續追呢個，你中意啊！最後一個，好嘢，
個 token 冇咗，反彈無效㗎，彈翻出嚟。已經中咗啦。一個繼續啊！好似佢咁嘅，手唔好放落去，之後反彈出嚟嘅。由於最後得翻9個關係咧，我要唔服氣，我唔服輸啊！我要玩呢個啊！佢要10個 coins 啊，所以咧我哋用10蚊增值咗1個 coins， 咁我哋而家就嚟挑戰最後2筒，睇下可唔可以拎到大公仔啦！2筒。我要黑貓，對，仲有啊，繼續玩啊，送埋個 nick 俾佢先。咁最後我哋1000蚊100個 coins 到底贏到幾多公仔呢？望下我下面，係啦。咁 total 咧我哋係有呢9個公仔啦。雖然一開始咧係有啲挫折嘅，因為咧贏極都贏唔到公仔啦，淨係得啲細公仔啦。但係憑住我呢個努力不懈嘅呢個能力、呢個毅力，喺最後呢個10個 coins， 我終於贏到隻大公仔啦！但係我冇諗過咧，隻公仔會咁大咯。我拎到上手嘅時候，我就覺得撲㗎啦今次。佢竟然有我半個人咁高，我陣間又唔知點樣翻屋企啦！我每次嚟親 AIA 都係咁樣噶，不過係開心嘅。咁所以呢，如果大家呢都中意玩呢啲咁嘅機動遊戲、攤位遊戲嘅話呢，記住唔好錯過 AIA 啦。咁呢，如果中意我呢條片嘅話，記住 share、like、subscribe 埋我啦。咁呢，第時有啲咩開心、好玩、有趣嘅嘢呢，我就會繼續同大家 share 噶啦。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